嗨，大家好，我係常老師，今日同大家喺熒幕面前上堂咯噃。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喺寫文章嘅時候遇到寫得太多或者太少嘅時候呢？又或者老師成日都同你講，喂，你寫啲嘢都唔對題嘅。咁呢個時候呢，你哋就要學下閱讀同埋寫作都啱用嘅技巧，就叫長略安排啦。所謂嘅長略安排呢，顧名思義就即係將文章分為長寫同埋略寫嘅部分。有啲段落需要詳細咁寫，有啲段落只要簡略咁寫就可以噶啦。只要你可以用長略安排嘅方法去安排文章，你就可以更加凸顯到文章嘅主題，亦都可以令到你寫嘅文章更加深入，人物同埋物件甚至係事情嘅形象亦都會更加鮮明。咁你寫嘅文章就會又深刻又精彩噶啦。但係問題就嚟啦，我乜都想寫喎，點樣決定寫得長定寫得短呢？咁我就以迪士尼樂園一天遊咗個例子啦。所謂嘅略寫呢，我哋係應該將同主題關係唔大嘅事件呢寫少少就得啦，唔好寫咁多。例如話啦，今朝我去迪士尼樂園之前呢，就食咗我最中意嘅沙爹牛肉麵、牛油多士，再加凍奶茶，少甜少冰多茶。但係好似同我嘅主題迪士尼樂園關係唔係好大喎。又例如話啦，今朝我食完早餐之後呢，就用咗13.9去搭 E33去東涌，再用7蚊搭 R8去迪士尼樂園。但係我嘅主題又好似唔係講去迪士尼嘅交通喎。哎呀，死啦！我最中意食嘅沙爹牛肉麵又唔俾寫得多，我搭車用幾多錢又唔俾寫咁多，咁寫咩啊？其實所謂嘅長寫呢，係應該將同主題有關嘅好重要嘅事情呢，去揀1至2項去詳細咁寫嘅。咁今次嘅主題呢，就係迪士尼樂園，咁我梗係寫迪士尼樂園入邊有嘅嘢啦。就好似呢個飛越太空山咁樣，雖然佢入邊呢又黑又凍，令到我覺得好驚啊，但係玩完之後呢，我就覺得好刺激，好想再玩一次啊。又好似呢個灰熊山谷嘅機動遊戲咁樣啊，我玩完之後，我以為自己真係奪寶奇兵啊，咁啊梗係要寫多啲啦。玩到夜晚8點鐘嘅時候呢，我連企喺度都覺得攰啊，咁就梗係坐定定去欣賞迪士尼五光十色嘅煙花啦。只要你哋識得喺寫作之前篩選適當嘅材料去做一個長略嘅安排，你哋都可以寫得出精彩嘅文章噶。但係呢，成日都會有同學仔問啦，常老師，我唔識長寫喎，點樣可以寫得長啲啊？咁我就好簡單咁介紹啲方法俾你哋聽啦。咁就係可以豐富你哋嘅形容詞啦，多啲用多感官描寫啦，同埋用多啲6種行為句嘅。嚟到呢度，相信聰明伶俐嘅你哋都一定已經學識晒長略安排啦。哈哈哈，咁就係時候要挑戰下你哋啦。喺翻轉課堂嘅工作紙入邊，除咗有呢條短篇嘅問題之外，入邊呢仲有一篇叫做遊馬灣公園嘅文章。咁就用翻啱啱所學嘅技巧，試下做一個長略安排啦。如果對自己有信心嘅同學仔呢，仲可以諗下遊馬灣公園呢篇文章點樣去分意義段呢？好啦，我都唔講咁多啦，跟住落嚟嘅任務呢，就交俾你哋啦。如果仲係唔識咁點算啊？仲使問嘅？梗係再睇多次條片啦。如果你哋都係唔識，仲有好多問題想問，咁點算啊？唔緊要，我哋帶翻嚟上堂嘅時候再一齊討論啦。好，咁今日常老師就講到嚟呢度啦，上堂見，拜拜。